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Gigi，好耐已經冇蒲頭啦。咁呢一條片咧係想同大家 update 一下近況嘅。咁其實呢一條片咧我係非常之唔想拍。我最近咧就得知一個消息，咁大家都知道我搬咗嚟依間屋就快1年。喺上2個星期嘅時候咧，突然之間收到個 message 咧，我又要搬屋啦。但其實冇嘅，呢家我情緒已經平復咗好多啦。咁但係咧，啱啱得知呢個消息嘅時候，其實我係真係好崩潰咯。我係連1年都未住夠，我就已經收到通知我要搬走啦。因為咧屋企人係要翻嚟住啦，我都冇辦法唔走啦。我知道咗呢個消息之後，我係真係一直都唔係好瞓得着啊。我諗起我又要搬屋啦，跟住又要睇樓啦，同時我係要 keep 住工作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諗到嘅時候應該好頭痛。搬屋 KOL 呢個名咧，我真係當之無愧。應該真係冇人好似我咁樣5年入邊要搬3次屋咯。仲要係真係我每一次搬屋咧都唔係我刻意想要去搬咯，冇辦法啦，人生就係咁噶啦，要面對一切嘅困難。其實距離我搬屋嘅日子咧係仲有1個月嘅，咁但係咧我今日就會去睇一睇樓先。今日睇嘅咧大部分都係西貢入邊嘅村屋嚟。其實我自己個人係幾中意西貢嘅，因為有海啦，同埋係比較近大自然啊，即係啲樓咧係冇咁密集式。因為我嘅預算咧係只有1萬蚊啦。咁至於全港都有好多村屋噶嘛，點解我要揀西貢區咧？就係因為西貢區我係比較熟悉，因為以前細個嘅時候都有住過啦。咁呢家住緊嘅位置都係位於西貢區啦。我本身咧係諗過搬去元朗、屯門嗰啲地方，但係呢個地區真係對於我嚟講太過陌生啦。佢嗰個地圖個位置完全係喺我認知範圍之外咯。咁所以咧呢一條片就係帶大家睇下到底1萬蚊嘅預算咧係可以租到啲咩屋咧？好啦，咁事不宜遲啊，依家即刻出發同我去睇樓啦 ！Let's go！ 咁我依家已經嚟到西貢呢個區域啦，我就行緊去地產鋪啦。今次入嗰個地產咧，我上網咧係睇到2個盤想睇嘅，咁但係咧我諗住睇下地產會唔會再有多啲盤俾我睇咯。咁我講下我嘅要求先。雖然我知道係村屋啦，可能配套係未必好，希望入邊嘅裝修就唔好太殘舊。第二就係希望廚房唔係得1張台咁細咯，最少係有1間房，同埋長期留喺屋企做嘢咧。所以我覺得我嘅空間係需要最少300尺咯。雖然呢家咧香港嘅樓價係咁跌啦，咁但係變咗租價咧係不停係咁上升。咁所以依家就睇下咧1萬蚊可以租到幾大嘅屋啦。Hello，要2房啊？最少1房咯，最好可能300零尺咁樣。300零點同你睇咗個第一間咧就係位於西貢碼頭嘅屋苑，1房1廳。咁其實個位置咧都唔錯嘅，因為樓下係咩店鋪都有啦，無論係食肆啦、日常生活店鋪都有好多。但係個問題咧就係我一入到屋咧，見到咁殘舊咧，外面走廊嘅環境都比較偏殘舊同埋偏陰暗啊。咁所以入去睇咗5分鐘咧，我就覺得可以睇第2間啦。嚟到第2間屋咧就開始係村屋啦，咁呢一間就有2房1廳，但係一入到屋咧就覺得個環境比較細，但係入邊整體嘅裝修咧，我覺得都幾新淨。不過廚房嗰個位咧就的確窄咗少少，反而個廁所我覺得幾 OK 喎，有乾濕分離啦，同埋望落都幾乾淨，仲要包埋浴室寶。咁去到房嘅位置咧，2間房都係比較偏細嘅，咁其中1間房出面咧就有個露台仔。整體上都 OK 嘅，咁但係因為廳係冇窗啦，房嘅窗咧都係對住對面屋啊，咁所以變咗係冇乜陽光會照到入嚟。下一間咧就係1房1廳，一入到去咧已經見到好大個陽光照咗入嚟㗎啦，因為廳出面咧就有個露台仔，而佢道門咧係做咗落地玻璃，咁所以變咗呢啲陽光就可以滲到入嚟廳，採光都非常之好。咁但係去到廚房嗰個位置咧就真係太細啦，仲要放埋個雪櫃同埋洗衣機咧就應該係有啲逼嘅，而廁所都係有乾濕分離，都算係闊落。去到房間嘅位置，咁我覺得間房都算係大嘅，同埋出面個環境都算係開揚，所以都係會有陽光滲到入嚟。呢一間屋同埋上一間屋嘅 size 應該係差唔多嘅，咁但係呢個採光方面，我係比較中意呢一間多啲。下一間屋同樣都係1房1廳，呢一間屋嘅陽光都係非常之好啦。廳出面都係有一個露台可以滲到陽光入屋，同埋呢一個露台出面個景咧係再開揚啲。咁廚房都係比較窄啦，擺雪櫃就應該要擺出去廳啦。而廁所嘅部分我就覺得有啲陰啊，都係正正常常都係有乾濕分離，但係廁所係有少少殘舊嘅。去到房間咧都算係一間大嘅房，擺完個衣櫃，擺完張床，應該仲可以擺到張化妝台添。咁呢一間個廳咧，佢係屬於長方形，咁所以擺位都算係容易，一邊可以做廳，另一邊就可以做我嘅工作 area。下一間咧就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佢係喺地下嘅村屋，入門口咧就係廚房位，咁廚房張台我覺得都幾大，咁但係咧佢係冇包爐頭，上下係有好多收納櫃可以放嘢啦。呢一間屋個廳咧都係屬於長方形，地板咧係有少少老土嘅，房間位置就比較細啦，可以放到一張床，如果要放衣櫃咧，好似會有啲窄。廁所同樣都係有乾濕分離，同埋都幾新淨。嚟到呢一間屋嘅重點就係廁所出面係一個大嘅，算唔算係露台咧，定係叫後花園咧？
咧，見到呢個位置我就覺得哇好中意啊！可以叫啲朋友過嚟 BBQ 啦，咁我有時又可以出去 chill 下，同埋可以出去剪下片，已經幻想到之後嘅生活啦。咁但係呢間屋係有一個好大嘅問題，就係佢嘅位置係非常之偏僻，我係打開全部外賣 app 都係唔送㗎，咁所以呢個位係有少少棘嘅。但係佢外面嘅環境咧係真係非常之好，行過少少咧就有一個石灘仔可以望到海啊！呢一間屋嘅配套啦，外面嘅環境其實我都好中意，但係叫唔到外賣真係太棘啦。下一間屋咧係比較近市區嘅西貢位置，搭小巴出翻去彩虹咧只需要10至15分鐘就到啦。有2房1廳，咁第一間房就比較細，可以要嚟做工作房。廳出邊同樣都係有個露台，今次個露台就比較大啦，放到洗衣機之餘咧，隔離都仲可以放到一堆雜物，同埋成排都係做咗一個落地玻璃窗啊，咁所以採光方面都幾好。但係呢一間屋嘅裝修啦、地板啦都係比較舊式。去到第二間房好似係比啱啱嗰間大少少，要嚟做睡房啦。2間房同樣都係有一個細窗仔嘅。去到廁所嘅位置咧，應該係未翻新，所以你見到有啲燈咧係跌咗落嚟嘅。一樣係有乾濕分離啦，同埋沖涼個位置都可以叫做有一個少少啲嘅浴缸，但係都會見到啲磚啊邊邊咧係比較殘舊嘅。跟住廚房就係一個緊廚嚟嘅，空間上咧係比較窄嘅，但係就有個位置可以放到雪櫃。但係問題就係冇包爐頭，所以變咗又係要自己買。呢一間屋嘅空間同埋地理位置，我覺得都幾好，但係價錢上就超咗我嘅預算啦，同埋裝修都係比較舊，咁所以都係要再諗下先。咁距離上一次睇樓已經差唔多過咗1個星期啦，我亦都翻屋企咧真係認真思考過我上次睇嘅盤啦。咁我上一次咧總共係睇咗7個盤嘅，其實咧有啲盤咧我覺得係 OK，個環境都舒服，但係問題咧真係有啲位置太過偏僻啦，交通上比較唔方便。二嚟係因為太僻嘅原因，打開個 Foodpanda 啦、Kita 啦係完全冇任何餐廳可以嗌嘅。其他嘅考慮因素咧就係情緒啦同埋靈性方面啦。呢1個星期我真係沉澱咗好耐啦，亦都問咗好多唔同人嘅意見啦。我係連 Cotton 都問埋，因為佢之前係住西貢噶嘛，咁佢就話咧，其實咧西貢係真係好舒服嘅，咁但係始終有啲位置係真係完全與世隔絕啦，變咗個人嘅情緒咧有機會係會好抑鬱唔開心，特別係一個人嘅時候啦。當然呢一樣嘢係睇自己個人性格啦，我覺得自己嘅情緒嘅起伏都比較大。咁之後咧就係靈性方面啦，大家都知道我本身個體質係比較偏向有啲棘嘅啦，所以咧係會好容易 feel 到嗰一間屋嘅磁場係唔係好。咁我上次睇嗰啲盤咧，有某幾間咧係的確係覺得個磁場好似有啲唔對勁喎。呢一首選咧當然係交通方面啦，同埋個安全性，始終係一個女仔住，安全性咧係十分之重要啦。上一次睇都係日頭，你日頭睇一定係冇問題嘅，但係變相如果夜晚行嗰啲路會唔會係危險呢？咁呢啲位都係一個值得深思熟慮嘅因素咯。今日咧我會再入去西貢睇多一次，今次睇嘅樓盤咧都係比較偏向交通便利啦，因為其實呢一個時間得翻3個星期都冇，所以變咗今個星期咧其實我就要決定噶啦。咁希望我今日可以睇得啱啦，唔好再周圍頻撲落去啦。Let's go！ 好，又再次嚟到西貢呢個地方啦。今日多咗個人啊，係希子啊。佢因為咧，我覺得一個人去睇樓難免係會有少少迷茫嘅，咁所以我就覺得要有個朋友去陪同，俾啲意見啦。謹慎嘅眼神，你都要瞓噶嘛，係咪先？觀察下我個 sofa 究竟要放喺邊個方位。出發！我哋一去諗住睇下碼頭會唔會有海膽食？200蚊入門啊！跟住我哋咧，come on！我哋而家嚟到本身話係有海膽嘅位置，但係架船唔見咗，唔開㗎應該係天氣唔好。原來係關天氣。啲海膽未瞓醒，咁我哋等佢起身先再嚟。我哋而家去食菠蘿包啦。馳名菠蘿油。我哋仲買咗個葡撻。好好食呢個葡撻，超酥脆佢個皮係。葡撻我係第一次食咯，每一次佢都賣晒㗎。佢菠蘿皮好香㗎。我入啦，正啦，好味，已經有狗嘅聲音嘅。西貢真係個好地方，好多好嘅嘢食。我覺得蛋撻係比菠蘿油更加吸引。如果菠蘿油佢係熱嘅話，一定更加好食。呢一間屋同我上次睇嘅第一個盤咧係同一個屋苑嚟嘅，但係入邊嘅裝修咧完全同嗰一間係唔同啊嚇！上一間真係太殘舊啦，咁呢一間咧都係偏舊嘅，但係咧就未去到話好殘。有2房1廳，2間房嘅 size 都係差不多，都係可以分開做工作同埋睡房嘅區域。去到洗手間咧，佢嘅藍色設計再加埋呢個 Snoopy， 我係有少少唔係好得嘅，同埋佢前面花灑呢個裝置，佢係有幾個花灑頭啦，但係都用得比較舊同埋污糟。廚房就係緊廚嚟嘅，可以放到洗衣機同埋雪櫃。上方都係有一排嘅收納櫃可以放到嘢。我發現佢所有嘢都好低咯，張台都好似好低，跟住我就要彎腰咁樣切菜。需要一個矮啲嘅朋友過嚟住。我以為你要個矮啲嘅男朋友。
下一間屋咧就係唐樓嚟嘅，我記得好似係唐4樓。咁其實咧我係一定唔會揀嘅，咁但係都照同大家望下個環境啦。個廳嘅空間係非常之大啦，你會見到分開咗兩邊廳嘅。咁去到廚房位置都非常之新淨啦，同埋空間都好闊落，廁所都係乾濕分離，同埋都尚算係乾淨。咁呢一間屋咧係有2房1廳，總括嚟講咧尺數係真係好大，價錢都係好平，但係咧唐樓對我哋啲老人家嘅人士唔係好友好。我想講呢一條片好似拍極都拍唔完啦，因為上次喺西貢咧睇咗幾個盤，本身有一個深水盤咧，我係上網睇完覺得哇價錢好似都 OK， 內籠四四正正啦，但係咧去到現場睇咧又真係另一回事嚟嘅。咁所以咧我就喺度諗緊，如果係一啲舊式嘅住宅咧，咁好似唔一定要揀西貢咯。咁本身咧諗住咧睇埋上一次咧就博取啦，決定啦，唔好再諗。呢家都仲有時間嘅，咁我又唔想夾硬嚟，始終都係自己屋企啦，同埋我都希望係可以住耐啲，我唔希望住一段時間發現有啲咩問題又要再搬，決定去睇翻市中心嘅樓。咁我今次咧上網就睇中咗一個舊式嘅洋樓啦，價錢都係大概11000，同埋因為出翻去市區嘅地方啦，咁所以其實交通嚟講咧係絕對方便，周圍都係有好多唔同嘅店鋪。睇樓真係好攰啊，因為你一日係唔止睇個單位噶嘛，係要不停周圍頻撲。咁呢家就出發去睇樓啦。好，咁話說嚟到呢一條片嘅尾聲呢，我已經成功簽咗租約啦。咁我依家身處嘅位置就係我嘅新屋啦，就係今日啱啱好拎鎖匙。最後我揀嘅地點呢，都係揀翻出去市區，因為呢個租盤呢，我都係琴日先睇，然後就即刻博取咯。我覺得係好難得，完全係揾到我滿意嘅樓。而呢一個盤呢，佢雖然算係舊樓，但係我覺得入邊啲裝修呢都係新淨嘅。等我帶大家參觀我嘅新屋啦。咁今次呢個租盤呢，係2房1廳嘅，一入門口呢，呢個位置就係廳嘅位置啦，廳隔離咧就有2間房，呢個係第一間，呢個係第2間，跟住呢個就係廚房嘅位置啦，隔離咧就係廁所嘅位置啦。廚房雖然望落去咧係一啲哇拍緊片啊，你要唔要上鏡啊？哇，其實幾好，係好市正同埋都光猛我覺得。有窗咁樣幾舒服。即係依家咁樣出面照入嚟個光都 OK 㗎。廚房呢個幾靚，雖然個廚房咧都係偏向舊式，但係我覺得唔算好殘舊咯。因為睇咗太多盤咧，個廚房真係太殘舊，我接受唔到啊！呢一啲磚咧，我覺得幾好。佢黐牆紙嘅，係啊，即係起碼我覺得佢有翻新度咯。呢個地理嘅位置咧喺正阿咪屋企附近。開心，我係要服佢。上一間屋咧就係近 Amby，今次呢間屋咧就係近阿咪啦。拍拖啦！唉，好啦，就係咁，呢度就係我嘅新屋啦，期待我新屋嘅生活。希望我搬完過嚟之後，我唔需要再搬啦，起碼俾我住翻2-3年先咯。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新屋見啦，拜拜，拜。